咁多位家長，我係咧幼稚園社工陳姑娘。咁咧我就知道咁多位家長咧嚟緊就參加咗一個故事爸媽嘅工作坊啦。咁所以咧我又即係藉住今日機會咧就同大家分享少少心得啦。因為我上年咧其實都有同各班嘅小朋友咧有搞一啲故事嘅工作坊嘅。咁所以咧都可以分享少少一啲講故事嘅小技巧咁樣啦。係啦，咁咧其實去到一啲講故事嘅時候咧，第一樣嘢咧都係一啲揀圖書嘅考慮啦。咁我知道咧市面上都有好多唔同嘅圖書嘅，咁其實咧就都會建議咧係按照翻咧小朋友嘅年齡啦，同埋佢嘅能力咧去揀翻佢哋合適嘅書嘅。咁譬如 M 班小朋友咧，佢哋就比較中意一啲即係多少少圖畫啦，色彩豐富啲啦，咁對佢哋嚟講咧就係比較吸引嘅。咁咧亦都有一少少咁樣嘅圖書例子啦。呢一本咧就係類似一啲俾一班小朋友嘅圖書啦。咁咧係會有一啲小玩具啊，同埋有唔同嘅質感咧，俾佢哋摸下去感受下嘅。係啦，咁都有少少文字嘅，但係咧你會見到圖畫咧都係佔最大部分嘅。係啦，咁咧就類似咁啦，有啲質感嘅圖案啊，或者一啲嘅係啦公仔啊，佢哋可以望下感受下咁樣嘅。咁而K1 小朋友咧，其實就可以揀都係大本少少嘅圖書啦，因為始終都係同咁多位小朋友一齊講故事啦。咁咧大本少少嘅圖書咧，其實都係可以揀翻一啲有圖畫又有少少文字嘅圖書。咁如果係 K2、K3 嘅小朋友咧，我就會覺得其實佢哋嘅能力咧已經可以都係睇到一啲多少少文字嘅圖書㗎啦。咁所以咧就可以揀多少少係一啲文字豐富啲啦，咁當然都係有圖畫嘅，同埋咧故事性再多少少嘅圖書，係啦，咁所以咧你哋都可以考慮下啦，喺揀書嘅時候，咁去到一啲真係同小朋友講故事嘅技巧啦，係啦，咁咧其實即係同小朋友閱讀咧都有少少策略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又諗下喎，其實講故事咧，你會照住啲文字讀啊，定係用口語化啲嘅語言同佢哋講咧？係啦，咁其實咧真係各有千秋嘅。咁譬如一啲即係重複啲嘅字句咧，其實朗讀咧，小朋友一定係會投入啲、享受啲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係一啲真係好有故事性，然後咧佢嘅文字都比較比例重啲嘅書咧，其實就有陣時咧，啲家長都會用一啲書面語朗讀嘅，咁就真係一啲文字主導嘅書啦，同埋提升佢哋嘅文字能力比較好啲嘅，係啦。但係我自己就認為咧，如果係一節嘅故事工作坊咧，其實都係一啲口語化嘅表述咧，就會對小朋友咧係會吸引啲嘅，係啦。咁圖畫亦都可以做一個主導啦，文字咧就可能按照小朋友能力咧，你哋就揀一啲合適嘅比例嘅圖書，係啦。咁最主要咧都係希望咧小朋友可以藉住咧聆聽你嘅圖書咧，係理解一啲內容同埋語意嘅。係啦，咁咧，其實我覺得咧，講故事有一個好重要嘅點咧，就係要將呢一個閱讀咧係活起來嘅意思就係咧，大家咧可以試下用你嘅童心係啦，將你嘅身段放低啦，放低啲大道理，可能由個封面開始咧，同小朋友講啊，由個書名開始同佢哋介紹下先，咁樣睇下小朋友嘅反應啊，跟住再調節一下你嚟緊內容嘅一啲速度咁樣。咁其實最主要咧，大家都係討論啦，同埋一齊咧去了解下個故事情節啦。有陣時可能小朋友都會猜測嘅喎，可能嚟緊啊嗰個主角會點㗎？佢哋又可能咧會有啲討論嘅，係啦。咁其實過程中咧，大家用嘅聲線咧，自然就可以㗎啦。咁另外呢一個方法咧，我自己都覺得好有用嘅，就係一個六合法。咁因為咧故事咧係會有一啲起承轉合啊，會有啲故事情節咁樣。咁所以咧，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希望咧講到六樣嘢俾小朋友聽啦。究竟呢個故事個主角啊或者配角係邊個咧？啊點解佢哋會咁樣做咧？或者發生咗啲咩事咧？幾時發生嘅呢件事？
係啦，或者佢哋喺邊一度可能做咗啲乜嘢啊，係咪認識咗新朋友啊，定係有啲乜嘢故事語想同佢講咧？係啦，就發生咗咩事啦，同埋係點樣發生嘅？係啦，呢六何法咧，其實都係環繞住咧去講述一個故事情節俾小朋友聽嘅時候咧，一個好好用嘅方法嚟嘅。咁其實如果嗰一啲討論嘅環節咧，小朋友可能都會咧有陣時用一啲問句問你嘅喎，係啦，話咦點解個主角會咁嘅？佢頭先做咩事啊？嚟緊會點㗎？咁其實呢一啲咧都係一啲小朋友好奇嘅地方，咁你哋亦都可以就住佢哋一啲嘅問題咧，就回應佢哋嘅。咁呢一啲咧就係、一啲例子啦，即係譬如係一啲圖書咧，點樣可以令佢咧就會大家聽到嘅時候咧，好似有共鳴啲喎，啲小朋友聽到嘅時候咧會吸引啲喎，就係咧好多時候我哋都會揀一啲咧同小朋友成長經歷有關嘅，嗱，譬如係佢個人成長啦，或者係一啲小朋友第一次做嘅事啦，唔一定係好似呢一個 PowerPoint 所講嘅呢幾件事。係啦，或者係第一次返學啊，第一次去刷牙啊、換牙啊，其實呢一啲成長經歷咧，都會同小朋友咧好貼身，咁佢哋咧一定會比較有感興趣啲嘅。係啦，咁如果係一啲生活經驗，咁咧其實呢一啲咧，呢兩本圖書咧得一個例子嚟嘅啫，就講緊可能小朋友同家長啦，佢有啲親子時間，原來一齊會去行超市嘅，會去買綠豆嘅，咁其實呢啲同佢哋生活經驗都有聯繫啦，同埋同家長你哋咧，其實都係有一個回憶嚟嘅。係啦，咁當然仲有一啲圖書例子啦，就譬如係一啲就係講有寓意嘅，有故事情節啦，同埋係真係會講一啲情與理嘅。嗱，呢一本圖書咧就係講你一半我一半，其實咧都係講緊小朋友咧，佢哋有啲分享啊，同埋有一啲即係同其他朋輩相處嘅時光咁樣。咁所以咧呢一啲都係關於佢哋生活經驗，但係就另一樣嘢。係啦，咁所以呢啲就可以係當一個參考咁樣啦。頭先咧都講咗唔少嘅例子咧，就係關於繪本啦，同埋一啲故事書嘅。咁我以下落嚟咧都有一個故事片段咧，就分享俾大家。咁就係我同咧一啲 K1 小朋友咧講故事嘅一啲片段嚟嘅。係啦，咁大家就可以參考下啦。好啊，咁多位小朋友午安啊，我係陳姑娘啊，Hello。Hello。好啦，我哋今日咧睇一本圖書喎。呢本圖書咧叫咩名咧？原來叫做佢叫做不愛刷牙的小虎。你哋讀一次。不愛刷牙的小虎。係喎，好叻喎！係啦，我哋就今日咧睇下呢個小虎咧。哦，原來佢唔中意刷牙啊！我哋睇下佢做咩先。係啊！哇，原來咧小虎咧有好多唔同顏色啦、大細啦、長短嘅牙刷噶喎，你哋睇下，哇佢咧有啲咧直情咧係有個長頸鹿圖案嘅牙刷啊，有啲咧就係咧老虎圖案嘅牙刷喎，佢有好多牙刷㗎呢個小虎。咁咧原來咧每次去到呢個刷牙時間咧，小虎咧，佢唔係攞個牙刷刷牙噶，佢攞個牙刷咧喺塊鏡度畫畫噶喎。有冇小朋友都好似佢咁噶？喺塊鏡度攞牙刷畫畫噶？有冇噶？有啊！哎呀，我哋放下佢做咩先？原來呢個小虎咧，佢就咧成日都唔刷牙噶，淨係咧會喺個廁所咧玩牙刷玩好耐噶咋。你哋覺得佢咁樣啱唔啱咧？唔啱啊，係咪啊？我哋又望下佢之後做咩事嘞喎？今日咧小虎嘅朋友咧揾佢去公園玩啊，同埋咧喺朋友屋企咧食午餐喎。媽媽咧就同佢講啦，陣間出去咧可能咧唔方便刷牙㗎，咁你就記住要啷口咯喎。咁咧小虎就話：好啊，我知道啦。如果夠鐘咧，我一定會去啷口㗎啦。咁於是咧，佢就好開心出咗去公園玩咯喎！哇，你哋睇下，跟住，哇，公園咧有啲足球啦，又有啲狗仔啦，佢玩得好開心啊！哎呀，但係做咩事啊？你坐低先啊！
哦，原來咧去到公園嘅時候咧，啲朋友仔聞到個小虎個口啊，好臭啊！原來小虎個口咧好臭喎，唔刷牙。哎呀，小虎咧就話啦：哎呀，我飲少少水就唔臭噶啦。哎呀，但係啲朋友仔唔中意噃。咁去到咧晏晝，佢哋一齊食飯啦。哇！你哋睇下有好多嘢食係咪啊？又有水果啦，有菜，有魚，有飯喎。咁食完飯咧，你睇下佢哋做乜嘢啊？啲小朋友係啊，喺度刷牙喎。小虎咧，哦，佢咧就喺呢度喎。原來佢咧就唔刷牙啊，反而咧攞媽媽啲點心出嚟食啊，喺度食曲奇餅喎。我翻到屋企之後咧，佢咧媽媽又叫佢咯喎。快啲刷牙啦，小虎！你睇下佢有冇刷牙？冇喎，佢喺度做咩啊？瞓覺啊！佢唔刷牙喺度瞓覺啊，好懶啊！哎呀，弊家伙啦！做乜佢啲牙仔唔開心啊？係啊，我哋聽下先。原來咧，佢發夢到啲牙仔同佢講啊，佢話啦，好痛啊！我哋咧病咗啊，唔開心啊，因為你冇刷牙啊。跟住咧，小虎咧，佢都係唔信喎，佢就話啦：哼，媽媽話發夢係假噶嘛，我先唔信啊。佢都係唔去刷牙喎。好啦，跟住咧，奇怪嘅事發生啦。哎呀，佢今晚咧摸住自己塊面啊，因為咧佢隻牙好痛啊！跟住咧，小虎起身嘅時候咧，就覺得啦，好痛好痛，佢咧喊得好犀利啊！點算好啊？哇！小虎痛到咧，連晚餐都食唔到喎，佢啲飯都食唔到喎。咁媽媽就要帶佢咧去睇牙醫咯喎。係啊，今日咧媽媽咧就要同佢睇醫生啦。哦，佢去到牙醫嗰度咧，佢就同小虎講啦。佢話咧，小朋友啊，食完嘢咧一定要刷牙啷口㗎，仲要用牙線叉咧清潔牙縫入邊嘅污糟嘅嘢喎。咁樣咧，你隻牙先唔會痛㗎。好啦，自此之後咧，小虎佢就明白啦，佢就聽呢醫生講，佢咧唔再咧將牙刷當玩具啦。佢而家每一日咧都會刷牙啷口㗎，仲會聽媽媽講添。佢做得叻唔叻啊？係啊，佢好叻喎！原來佢最後學識咗啦。咁所以咧，小朋友記住啦。係啦，冇錯啦。好 thank you 你啊！刷完嗰數。係啦，好啦，冇錯啦，小朋友聽住啦。原來咧一定要刷牙咧，先至可以預防蛀牙㗎。所以咧，佢哋而家咧就一齊練習刷牙啦。好啦，咁我哋咧故事講到呢度咯喎，但係咧不如我哋都好似阿小虎咁樣咧，佢一齊練習刷牙咯喎，好唔好啊？我哋每一日都要刷幾多次牙㗎3次。係啦。刷3次。係啦，咁如果我哋食完嘢咧，就記住要刷牙同埋啷口我哋刷好多次。係啦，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好似陳姑娘咁樣咯喎，你哋咧都攞隻手指仔出嚟先。係啦，呢隻手指仔咧就係牙刷嚟㗎咯喎，咁咧姑娘咧就會擠啲牙膏落去咯喎，你就要當好似牙刷咁樣咯喎。我依家變身牙刷嚟。係啦，有牙膏。擠啲牙膏俾你先。係啦，牙膏出嚟先。係啦，咁我哋咧一陣間咧就要攞呢個。我得。OK，好啦，我陣間又會攞呢個有牙膏嘅牙刷咧，就刷牙咯喎。好唔好啊？我哋咧準備啦，我哋一齊唱下首刷牙歌先。好，1、2、3，開始。刷刷牙，上上下下刷，左左右右日夜抽，細細練，日日做到，當做個清潔小朋友。哇，好叻喎！大家咧都學識咗咧，原來咧係咁樣刷牙噶咯喎。咁我哋記住咧要好似刷2次啊。係啊，好叻喎。我要刷3次。係啦，我哋咧就記住咧。係啊，
好似呢個小虎咁咧，最後都要咧學識得日日都要刷牙啷口喎，好唔好？好啦，咁我哋故事去到呢度啦。好，最後咧，其實就係有一啲嘅資源可以分享俾大家啦。咁可能等大家喺揀書或者準備嗰個工作坊嘅時候咧，都會有多少少嘅一啲資源俾到大家。係啦，咁咧其實我自己咧都好想咧喺公共圖書館咧揾圖書嘅，因為咧入邊實在有好多唔同嘅圖書俾家長揀，亦都有分類。咁所以咧呢一度係一個好好嘅起點。第一步咧，大家可以去了解接觸更多唔同嘅圖書先。係啦，咁如果你真係對其他網站啊都有興趣咧，其實以下呢啲網站咧都會有一啲可能係電子書啊，或者係一啲關於親子閱讀嘅一啲資訊俾大家嘅。係啦，咁除咗係呢一個工作坊，其實日常生活咧我都會建議家長咧可以同小朋友多啲有呢啲親子閱讀嘅時間啦。其實真係好好嘅對小朋友。係啦，有一啲親子時間之餘咧，佢哋又可以學習到新嘅知識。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又參考下呢啲資源啦。咁如果有其他問題咧，都歡迎嚟學校揾我或者揾老師。係啦，咁唔該晒大家。